呢度啊似水浸啦，準備啊，似唔似啊？嗱，嗰個電雞都已經被淹沒了啊！嗱，有啲警車擺咗喺度嘅，一個送上嚟嘅係炒牛河啊，咁係4個套餐裏邊其中一樣嚟嘅，都比較有趣嘅，先係牛河，不過其實冇乜所謂，我哋就冇乜所謂，而且套餐亦平咗嘅，都幾企理嘅。嗱，又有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啦，我去三水食喎。棚記燒肉炆冬瓜，有棚記啊，點會得2隻嘅啫？咁啊，其實要啲味嘅啊。又落雨啦，原先諗住同夫人去飲早茶，都只能作罷啦。咁而家先係7點19分嘅啫，已經塞車咧，已經係發咗黃雨噶啦。咁啊喺內地咧，只要你發咗黃雨咧，咁啊就算喺路邊違例泊車啊，都已經係一個抗辯理由，唔需要抄牌，除非你好離譜咯，即係停正醫院啊、學校門口啊，頂住啲救護車、消防車啊，咁啊咩抗辯理由都冇乜用嘅啫嚇。咁今日咧我就會挑戰下個嗰個鹹洞，即係上星期話水浸到蛙艇仔嗰度咧。咁但係其實我已經知道係冇事㗎啦嚇。哇！咁都叫小雨路段。哦，大塞車喎嚇。其實係咁嘅，前邊咧因為友誼商店嗰度整路。佢整佢嗰個賣衫嗰個地方，咁咧再加上停巴士停咗就唔喐得嘅，要等阿婆婆上埋架車先至行得嘅，坐咗喺度先行得嘅，咁所以咧特別慢啊！嗱好啦，終於都行得啦。嗱個巴士仲未喐㗎係咪？因為婆婆未坐低啊嘛，咁你冇計㗎係嘛？啊就係呢個位啊！我有幾位觀眾都喺附近住㗎。咁啊，俾你睇下就係咁樣樣啦。早排仲誇張啊！呢度右邊一條車道全部封晒，為什麼咧？就係修路咯，又係友誼商店。哎呀，好刺激啊！我哋就落去呢度啦。咁啊，已經有個城管車喺度頂住，即係如果有咩事情，佢會立即，因為佢始終都係公職人員嚟㗎嘛。唉，我估嘅咋，就係呢度啦。咁你而家暫時係咩事都未有㗎嚇，同嗰日比，嗰日就實在誇張。哇！咩事都冇，今日其實唔算太大雨嘅啫，佢唔係突然間落好大雨，嗰日係突然間落好大雨。同埋咧，唔好跟呢啲電雞太貼啊，因為佢哋啲胎咧好多都係光透嘅，因為佢哋係唔知道呢啲知識噶嘛。咁佢到時跣低咗咁咪，之前有一個咧講喺金沙洲啊，又係落雨啊呢一排。咁啊金沙洲，大家知金沙洲喺邊㗎啦，好多電雞出入㗎。咁啊有位女士跣啊，咁啊跌咗喺地，跟住係咪俾車撞都唔知啦。咁啊，最尾就係盤骨骨折，哇慘！啊呢排雨水多咧，其實都好多時間會咁樣帶住大家遊車河，冇辦法㗎嚇。又有想拍啲片俾大家睇一下咁樣樣。我哋就喺前邊度往右轉。早幾日咧咪轉左嘅，我哋今日轉右啊，會經過中山醫嗰個癌症治療癌症醫院啊，全國都好有名嘅。佢有啲科目世界都係已經係首屈一指嘅。嗱，呢啲就係青菜崗去返學嗰啲同學仔咯。呢堆車又等咩咧？大家估下等咩？因為咧，佢哋好多人啊，嗰啲有 cancer 嗰啲患者啊，佢要做化療㗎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可能未必係廣東人嚟㗎，咁啊廣州人嚟㗎。咁咧佢都係租咗附近嗰啲屋化療，即係住落嚟化療，可能係1個星期嘅療程嚟㗎嘛。佢短租1個星期，咁
咁然之後咧，咁啱落雨，你要一個病人行過去落雨，其實並不是太好。佢點咧就 call 的士喺呢度等，就兜個圈嘅啫。係啊，就係咁樣兜個圈嘅啫。咁平時咧冇咩事咧，佢就係會行嘅，咁行幾步都仲行到。係啊，你繼續行啦。前邊呢部車幾得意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內地啲車廠而家玩到咁噶啦，合法㗎，佢係批准咗㗎啦。佢係可以咁樣喺後邊咧整個公仔出嚟跳下跳下㗎。呢個係卡皮巴拉應該係。咁佢自己可以 DIY 㗎。咁但係即係唔可以寫啲不文明嘅口號上去咯。整個卡皮巴拉就一定可以。咁至於嚟到呢度咧，左面啊就係美術職中，以前嘅應該係109中學。咁右邊咧就係整路整咗好耐嘅建設綠馬路啊，呢度會有個地鐵站㗎。咁啊其實都已經係埋尾㗎啦，聽講話埋尾講咗好耐嘅啦。我哋就會喺呢度攝出去東風路，我一路去咁就可以翻到去楊濤廣場啦。係啊，我平時架車就擺喺楊濤廣場嘅。哇！啲雨咧越落越大啦，睇嚟咧唔同夫人去飲茶都係明智嘅決定嚟㗎嚇。哇！大雨到呢度啊，似水浸啦，準備似唔似啊？嗱，嗰個電雞都已經被淹沒了啊！有啲警車擺咗喺度嘅，包括後邊嗰部車都唔急上嚟嘅。我未至於到水浸，仲爭好遠。我哋喺呢度翻入去康王路啦。不過咧嗱咁樣啊，我哋廣州咧或者廣東咧嗰啲排洪能力嘅洪，即係洪水嘅意思啊，雨水啊嚇。不過上星期咧，我哋係落到即係水浸嗰日啊，係落到180㗎。咁咧外省啊嚇，外省咁咧就落到好似係300嚇，咁啊已經係全個城市停工。停課乜都停晒，全部停晒㗎啦，因為佢哋排洪能力唔夠我哋廣東叻啊嘛，咁未見過，係啊，咁啊所以咧就會有咁嘅情況咯。哇！呢度就有次水浸啊，前邊轉右係西華路啦，今日唔西華路啦。呢度係康王路啊，康王北啊，哇！咁其實咁嘅情況其實可以唔使返學㗎啦，已經係。哇！我碟腸粉等緊我嗱，好啦，唔講啦，去到先講嚇。哇！實在誇張啊！佢有嗰啲魚，不過咧香港澳門觀眾應該就咁覺得唔陌生嘅。我而家去食個腸粉先啦。咁咧我就喺前邊食腸粉，咦？點解嗱麗銀啊？點解仲未開門嘅？係咪太大雨嗰啲職員趕唔切返工咧？應該好早開門㗎。哦，原來咧冇做啊，門店閉店啊！哎呀，連麗銀都頂唔順啊！咁係啊！之前咧睇過啲社交媒體啊，嗰啲博主咧都講過㗎，話呢個有好多鋪頭會加租啊，頂唔順啊，走啊，唔做啦。咁有觀眾就話：點解你將架車停到嚟呢度，仲翻去西門口嘅？梗係啦，呢度平啊嘛，呢度800蚊一個月㗎咋，公司樓下1800啊，梗係坐翻個地鐵站，一個地鐵站咁大把翻去啦，1000銀喎慳，黐線嘅，日日食大家樂啊，30蚊都未使啊！翻去啦！哇，你睇，好彩換咗個呢個啫，哇，真係刺激啊！好耐未遇到過咁大嘅雨啦嚇。咁上一次咧就係上一次咯，就係星期啱喺清遠翻嚟嗰日啦。哇！不過嗰日翻到嚟廣州都冇雨嘅咧，去坐地鐵啦。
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又嚟到晏晝，而家係啱啱夠5點，咁啊終於咧唔使攞把遮出嚟啦。咁我所在位置係邑翠路呢邊啊。咁咧今晚我哋去江灣飲茶食飯，飲茶多㗎啦，係嘛？好耐冇飲過茶啦。飲茶咧係江灣咯，唔係好似唔知左緊嘅啫，都係啊。冇錯嘅，呢個方向近江邊就啱㗎啦。往前邊行咧就係元江路啊，應該元江東嗰邊嚟嘅。江灣大酒店嗰度應該係。呢度都有啲好舊嘅屋嚟㗎喎。嗰邊睇日落嗰度。睇日落嗰度啊嘛，係啊。個惠愛雞啊，總店唔係喺呢度嚟㗎，喺中山六路嚟嘅。不過呢個就光鮮啲、新淨啲啦嚇。新開嘅。唔係新開新，就開咗好耐，即係你同舊嗰間比，梗係新啦。就係同舊。同埋佢裝修過啫嘛，係1986年㗎啦。哇！終於停雨啊，真係好啊！落咗一日啦，今日長雨，今朝大雨啦嚇。後來中午都唔細雨㗎，後尾橙色添啊，咁而家就停咗啦。我哋喺呢度過馬路，喂，呢度過馬路，呢度就係江灣啊嘛。咁行出去可以嗰度行出去嘅，出嚟就係江邊嚟嘅，哇！對面就海珠區咯。咁啊嗰條應該係江灣大橋嚟嘅，好多人喺度釣魚喎嚇。哇！爬到出去添啊，個記喺上邊食飯。咁啊呢個位咧，上次我哋食西餐嗰度啊，呢個係啊。哇！有幾靚嘅風景，一覽無遺啦。尤其而家啱啱落完雨，咁啊再往鏡頭正前方望過去咧，大家見唔見到有個碼頭啊？大概呢個位置啦，就係之前去食自助餐嗰度咯，嗰個華夏大酒店啊，遮住咗咧，其實係睇到廣州塔嘅。即係可能俾啲屋遮住咗啊！嗰個海印橋面前近我哋呢個就江灣橋，好舒服㗎。對面仲有樓盤添喎。後邊呢個江灣大酒店咧，92年已經落成㗎啦。我諗應該會有好多喺廣州住過嘅觀眾都聽過佢嘅大名㗎啦嚇。咁4星級酒店。咁但係樓上咧嗰啲就係公寓居多，同埋餐廳居多。今日咧其實係520嚟㗎。如果你去嗰個西餐廳咧，可能已經全部俾人 book 滿㗎啦。我呢度上公寓㗎喎，520，哇，好浪漫啊！係啊，入口應該係呢度啦嚇。小步嚟，好少嚟，咁樣㗎喎嚇。其實唔係好遠我哋屋企。係，成日去荔灣嗰邊啊！呢度以前係屬於東山區嚟嘅，個非常之好啊！但係今日唔會有特價同埋戶外位置㗎啦。知唔知520係咩意思啊？普通話咧520咧，即係我愛你咁解。係啊，係小麵，呢邊係廣式啊，即係粵式烤肉啊，咁勁㗎喎！有放題添喎，睇怕唔平啦嚇。嗰個就係呢度啦，冇錯啊。係優大啊，係啊，我哋今日嚟優大咯。哦，呢個菜底喎，128啊，4個餐啊，又有燒鵝，又有葵花雞咁嘅喎。呢個廳啊，風景靚嘅話，我哋已經入咗嚟餐廳㗎啦。咁但係咧就已經係全部 book 晒㗎啦嚇。哇！一覽無遺啊！到夜晚仲靚，尤其呢個位仲好。不過可惜嚟遲一步啦嚇，全部 book 滿。點心咧如果唔食嘅話，就係先頭我哋睇見呢個咯。今日都係會可以用得到嘅團購餐啊，126.27，4個餸。仲有冇其他餐咧？或者佢哋餐廳淨係得呢一個餐啊？應該係啦。哦，仲有富貴花膠雙人餐、葵花雞生蠔、牛肉同埋飯。雙人餐呢個就係先頭我哋揀嗰個
燒鵝，哦呢個湯咁啊幾多嘢食喎都。單點海鮮仲有呢啲咯，咁啊都唔係以平價著稱啊，但係套餐就真抵啦。哇！椒鹽沙蟲啊，哇玩到咁啊！哎呦〜都幾有特色，黃花魚又有，蠶蛹都有，鰭魚、蒸魚，係啊，幾好嘅，炒牛河，又燒鵝又雞，我算佢得一例啫，係咪1、200喎？咁啊，至於點心係幾錢咧？呢個時間段應該係唔會有特價㗎嚇。同埋呢間應該冇特價嘅點心，咁靚嘅環境。哦，都係呢啲比較見得人嘅菜式。哇，牛脷呢個點心喺邊咧？點心應該喺下邊。都幾企理嘅，佢哋啲點心嚇，講清楚先，唔係嗰種6.5折嗰啲嚟㗎嚇。一個送上嚟嘅係炒牛河啊，咁係4個套餐裏邊其中一樣嚟嘅，都比較有趣啊。先係牛河，不過其實冇乜所謂，我哋就冇乜所謂啊。而且套餐仍然平咗嘅，都幾企理嘅。嗱，又有該有都有啦，韭黃啦、芽菜啦、牛肉啦嚇，葱段啦。有個好處係幫你配好咗。咁啊，仲有白芝麻啦，同埋一兜豆瓣醬嘅。好醬。呢個好緊要啊！我哋咧其實唔係好食得辣嘅咧，但係豆瓣醬都受得了嘅，甚至乎越嚟越喜歡添。夠鑊氣啊！啲粉都可以，牛肉都唔係太差，可以。好食。如果係單點就唔會點呢個，會點翻煲仔飯。咩食都炒牛河嘅。呢個環境真係幾好啊！不過只可惜我哋係坐唔到江邊嘅。因為近江呢邊啊，茶位貴。呢邊嘅茶位係貴啲啲咁多嘅。12蚊，係啦。有價嘅。而且咧佢係環繞式嘅，佢唔係得一條邊望到個江嘅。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啦，我去三水食過。蟛杞燒肉炆冬瓜，有蟛杞啊，點可以得2隻嘅啫？咁啊，其實要啲味嘅嚇。係啲好難揾嘅。隔離呢個咧就係燒肉啦，下邊就冬瓜，同埋見到有膏咁樣，好似係咪？呢個應該冇鮮味，不如試下呢個先啦。因為蟛杞肉咧，其實就蟛杞就唔係食肉㗎，食嗰啲味。係啦，食嗰啲味嘅啫。鮮味落咗落去呢度。好似我哋去三水嗰度三水食過，係啊。我記得我打包翻嚟食嘅，一樣好食嗰隻。咁通常都係會斬開一半啊，或者係拍一拍佢啊，咁樣攞翻啲味嘅煮嘅時候，你要連殼一齊煮㗎嚇。度咧就係我哋南沙嘅美食，咁三水都有嘅，當然啦嚇。喺啲河涌附近係會比較多㗎。你喺嗰啲山嶺，你係好難會想像得到會有呢啲㗎嘛。譬如話從化咁，你係唔會想像到有個蟛杞嘅美食㗎嘛，都係山坑鵝㗎啫嘛。有冇啊？有。少啲，河涌多嘅。有嗰啲田就有㗎啦。好鮮。佢嗰冬瓜咧，因為有汁啊，冬瓜咧又索到嗰啲蟛杞嗰啲鮮味。呢個好食，係配白飯好。佢唔應該俾個炒牛河，俾個白飯。應該白飯係啊，唔使一齊炒牛河。呢啲配白飯
食好多可以。不過仲好過嗰個168嗰個套餐。係，上次好似我哋食過嗰個套餐，唔係好記得，唔係呢一間。因為佢兩個一齊㗎嘛。大三元嗰次係。因為彭記咧鹹淡水交界嘅，佢係會有少少鹹味㗎。哇！呢個夠味啊！哇，好鹹啊！咁啊彭記就係咁食嘅啫，咁啊咬咗啲汁佢。嚟到手撕雞啊，因為佢號稱係用葵花雞嚟做啊。咁啊葵花雞會唔會個皮特別爽脆咧？不得而知，試過就知啊。咁但係佢冇骨嘅喎，係咪真係咁爽脆咧？爽脆，但係未至於到好爽脆啊！咁但係爽脆嘅佢個皮，同埋啲味都調得幾好佢，因為鹽焗雞即係唔係撕完之後再攞啲鹽去撈啊嘛，都幾好食。不過就全熟嘅嚇，都可以。咁啊有啲白芝麻，都可以。都可以。燒鵝脆嘅，老婆試緊燒鵝。先頭咧入門口嗰陣咧，喺個入去大堂之前咧，就睇見嘅嘢燒鵝掛住喺度，好食係嘛？佢冇用一個爐熱住嘅喎，就係咁佢下邊係墊咗一啲粉㗎，但係咧就好似嗱呢啲部位咧都不少嘅，同埋咧唔算太邪惡，睇唔睇到啊？咁另外佢哋係有配酸梅汁㗎，同埋個燒鵝仲有醬汁嘅喎。4個人食都夠啊！4個燜啲啊！4個人咧煮食少一啲，燜啲係4個人，但3個人絕對夠。呢個都幾好，試下自己買醬汁先。佢有啲洋葱㗎，有呢個葱乾葱嚟嘅應該係。燒鵝幾好嘅，個名都有啊，應該冇關係，燒鵝仔啊嘛，應該唔係。點埋嗰啲乾葱嗰啲汁又再滑啲咧，同埋鹹啲咧再。做得幾細緻呢一味。唔使見呢個都好食。因為佢要先搣咗啲皮出嚟，跟住仲要戒埋佢，再撈完擺翻喺皮上去啊嘛。好新鮮。暫時似乎呢個最佢哋喎。人套餐但係都表現不俗，對得起呢個價錢啦。同埋咧，仲有咁嘅靚景，不過靚景係茶位錢俾嘅，12蚊一位茶。82蚊啊！係，咁連埋茶位就再俾啲24蚊就140蚊啦嚇，140零啦。最平廣州嘅食啊！今朝啊，我去到嗰個食腸粉嗰度啊，銀記啊，執咗粒啊！佢唔係銀嘅，佢係碎銀。第一，第二咧，佢係連鎖式嘅，嗰間汁咧就唔係全線汁啦。
不過咧，我哋行過咁多次羊都廣場咧，係咪嗰個咩嗰度？咪羊濤嗰度咯。加減啊，租金。我知租金加價。係啊，嗰個婆婆店一個合同期一到，馬上加5000。嗰間鋪就話幾皮嘢。即係個腸粉，哇！頂唔順啦，幾皮嘢租。係咯。你賣腸粉㗎嘛？而家要冇所謂啊。係咯，唔會專門走到去嗰度食腸粉嘅。鋪租太貴啦。因為嗰度啲古靈精怪餐廳都比較多。可能食一包肉啲咪有數額。係啊。啲腸粉通常做翻社區店，好少入商場嘅。人哋嗰啲腸粉店咪鋪租食。係啊，因為喺羊濤嗰啲餐廳咧，佢就係3個市或者2個市時間咧就賺錢嘅。冇點到。冇點得，爬上咗個煎餅俾我哋，唔係我哋嘅隔離係。呢個咪係嘛？即係嗰時。上次有冇食過？去咗少人話呢個好食喎。隔離台啊！咁佢講翻個腸粉鋪啊，個腸粉鋪咧，佢係要，因為佢工作佢開鋪嘅時間好長，中間唔會休息嘅。佢唔使一段時間瞬間好多客，佢係要不停有客，不停有客咁樣嘅。唔係啊？係嘛？都話佢嗰度加價㗎。加價啊嘛！早期嗰啲係租唔到啊，冇咩人租，可能做鋪租比較平，但係合同期一到馬上加價，合同期一到馬上加價。應該係咁啦。經營㗎嘛。係啊。佢又賺你啲租金㗎嘛。所以一加價咪又死咯。佢就做旺咗就加價，好衰啊。唔係啊，唔係好旺嘅喎，冇乜人。羊濤啊！羊濤疫情嗰時啊，鬼影冇隻啊！你而家全部租好晒嘅，你話嗰個場加唔加咁咪死咯！呢度朝頭早仲有點心特價，同埋煲仔飯咯，煲仔飯都幾企理喎。5.2折啊！班啊，老虎班。哦。幾抵？5.2折，哦呢個都幾企理啊！食烤肉嗰度係嘛？似係西餐咯。哦，即係上次嚟到。係咪依間啊？好似唔係。唔係呢個位嘅。有幾間咧望江嘅，你就即係睇下邊個咯。粵菜就嗰間。係，粵菜就嗰間，咁幾好啊，坐幾舒服，真幾舒服。我呢度係放題喎，海鮮。放題。520最好啦嚇。落牙今日正啊！即係嗰個。啱先嗰度啊。上次飲奶茶、檸檬茶、飲啤酒，前邊嗰間係嘛？係啊，不過冇位啫嘛，冇位我唔制啊，我就係要。梗係唔制啊！冇江邊我使乜喺度飲咧？呢度仲有咖啡添，唔係講呢個，係講西餐廳萬斯，今日都唔會有位㗎啦。江邊不如食麥當勞。係啊，今日都冇位啊！今日尤其今日係一個情人節啊，都算情人節㗎啦，冇可能有位。麥當勞都坐滿啊！大佬係喎，個位真係食麥當勞嘅嚟嘅。係啊，好多呢啲美容中心啊，咁你係咪嗰度落去㗎？行下啦。唔係，呢度咪就係嗰個飲奶茶嘅。哦，萬斯後門啊？係啊，後門啊。係嘛？係啊。落雨啊，所以冇人坐啦。冇人坐啦，落雨。啊，咁我哋都快行啦嚇！又落雨喺上邊睇住冇落雨㗎嚇。呢個位咧睇日落啊！上次我哋就嚟到呢度，不過可惜而家落雨，全部撤場啦，啲凳都凍起晒啦。唉，一啲都唔浪漫咯，又或者咁樣會更浪漫咯。上次坐嗰個位，佢冇光景都算啦，仲要我坐喺個煙灰缸隔離喎，有乜理由嘅？啊，我係啊，啱個光景先去。係啊，咁啊今日就唔使啦，又唔坐啊。哇！江灣已經係30年，咁啊係啊，唔止30啊，92年啊嘛，到依家喎，唔止30年㗎啦，35年都嚟緊啦。呢度咧就啲住宅係幾靚嘅，就唔似啊翻到去老泥灣嗰邊嗰啲咁樣嘅。係啊，下邊仲有火燒嘅，
都幾好食㗎。之前係咪食過㗎？我哋定唔知阿南哥帶我嚟食過啦嚇。同埋呢邊咧冇咁急躁㗎嚇。老城區啊，畢竟係，畢竟都係老城區，但係佢又唔會話有一種好舊嘅感覺咯。老錢風啊！係啦，有少少啦。使乜有少少啫？大佬越收啊，就係呢個東山。東山仲老啊！仲老係啊，仲多錢啊！係，係寫字樓嚟嘅。仲有咖啡店添。係。而家6點半咯，咪落班咯。咁啊去慶祝520咯。係啊，浪漫咁喎，有愛心咁。但係一個諧音嚟嘅啫嚇。5月20號，急腳去約會啦，梗係。又慢慢往天字碼頭啊、北京路嗰個方向行過去咯。呢度係好安靜嘅，真係唔似我哋平時去嗰啲西關啊嗰啲咁樣嘅感覺嘅。係啊，呢邊都好多酒店啊，對面又有啦。咁佢係喺嗰啲屋上邊㗎。呢啲住宅樓上邊嘅，咁啊有部分係民宿嚟嘅。咁啊，我啊推薦翻呢個酒店，其實上次嚟食西餐已經講過啊。大家睇唔睇到對面萬豪斯酒店幾好㗎？因為我幾次經過咧，都見到有外國遊客喺嗰度出嚟㗎。咁唯一少量嘅缺點就係離地鐵站唔算太近咯，同埋棟樓舊啲咯。咁但係其實都打理得幾企理嘅，同埋唔會太嘈吵嘅感覺㗎。其實夜晚冇乜車過㗎，但係就遺憾就係離地鐵站遠啲咯。同埋啲餐廳咧都可以食得幾奄尖，係價錢咧非常之相宜啊！263蚊大床房，咁你去到最貴都係304蚊啊！嗰啲唔係啊，城景係320啦。咁你話同華夏比，華夏都要使到起碼450蚊到500蚊之間喎。咁啊，嗰度係4粒星咯，呢度就隱世啲咯。附近咧有幾個地鐵站，一個就係我哋之後嘅屯一帶啦。第二咧就一直往前行就海珠廣場，咁我建議大家去翻海珠廣場啊。咁啊，至於呢邊過去咧，八旗二馬路啊，各種嘅咯。咁我哋行呢邊叫東園路，好多八旗子弟喺度駐紮啊嘛嚇。八旗二馬路咁啊，所以咧人哋話呢度有翻啲老前鋒，即係咩意思？歐蚊兒嗰種感覺咧，就係即係滿清嗰啲兵啊，當時都仲駐紮喺度。咁其實呢度係佢哋上岸嘅地方嚟嘅，即係滿清派咗啲官員嚟，咁啊喺天字碼頭上岸咯。咁啊一路上嚟，梗係喺翻自己啲地方度㗎啦，係嘛？咁佢哋喺呢度駐紮嘅，係啊，或者嗱廣舞台二馬路，咁佢哋睇 show 嘅地方應該係都多小食店㗎喎，有潮味腸粉啊。咁啊嗰邊就又係潮州腸粉喎。睇唔睇到屯一大廣場啊？就係以前越秀南客運站嗰個位置啦，一模一樣就係嗰度咯。而家行緊八旗二馬路，呢個名好特別嘅。嗰啲滿清嗰啲兵啊，嗰啲子弟啊，咁樣咪喺度居住生活個咯，真㗎。而家就冇嘅。而家冇嘅咧，而家仲滿清係嘛？而家就變成一啲咩咧？一啲航運公司嘅地方啦，一啲發快遞嘅地方啦。咁以前呢度附近咧仲近有碼頭㗎，而家就冇咗㗎啦嚇。即係貨運碼頭喎，我講嘅係咁而家就冇咗。咁啊，曾經有一段時間，曾經有一部分咧，我記得咧嗰啲貨運船嗰啲船運公司啊，佢哋啲員工都喺呢邊住㗎，有佢哋嗰啲宿舍㗎。而家就都搬走晒㗎啦，但係就近江邊咯，環境靚。前邊仲有呢個海南雞飯啊，新開嘅。哇！不過啲雨又越落越大，今日啲天氣都係啊！我哋諗住，趁住個天，即係唔落雨嗰個，係就變咗食飯咯。就去咗食飯咯。係啊！而家又落過啦，落咗一日啦，就係我哋先頭食飯嗰陣落得細咗啲。不
説啦，全中國咧用八旗呢兩個字啊命名嘅馬路咧，就係呢度㗎啦嚇。咁咧原來啊當時啊其實都唔係好多旗人喺呢度住㗎咋，即係滿族啦，可以理解為。但係咧就同佢哋清朝嗰啲官啊，其中一種儀式咧係有密切嘅關係嘅。咁啊清兵入關之後咧，就將啲八旗兵就駐紮喺全國各地啊。廣州咧就係八旗兵啊滿清啊最重要嘅駐防點之一嚟㗎。咁啊除咗滿洲嘅八旗咧，仲有漢軍嘅八旗啊，咁啊都係喺北京派過嚟嘅喎。咁咧通常啲八旗兵咧平時係住喺廣州省㗎啦。咁啊大概咩位置咧就解放中路啦、人民中路啦呢幾個地方嘅。咁就唔準離開個城市10里。當時佢哋有呢個規定㗎嚇。咁點解呢條路咧叫八旗有呢兩個字咧？原來啊係因為就係天字碼頭啊。咁啊清代咧外地嗰啲官員啊嚟到廣州上任嘅，通常都係行水路㗎嘛。咁啊天字碼頭上岸，咁咧碼頭上邊有個接官亭喎。咁啊八旗兵咧就喺度就接到喺派嚟嗰啲官員啦嚇。咁咧通常佢哋就會喺呢度休息啊。有啲會館俾佢哋稍作休息，咁樣先至去上任㗎嘛嚇。咁啊離任嘅時候咧，亦都會行呢條路㗎。咁咧，所以咧呢個叫八旗二馬路。咁啊天字第一碼頭，亦都會叫天字碼頭啦。咁咧呢度咧係會揾到個會館㗎嚇。好似唔係近呢邊㗎，係近翻啱我哋行過咗，即係裏邊㗎。咁嗰度咧係有一個博物館㗎。咁另外咧，八旗會館最早啊出現喺文字記載裏邊咧，唔係清朝嗰啲官員啊嘅史書啊，係19世紀末咧，咁啊有個洋人啊寫《粵海關10年報告》嘅裏邊咧，曾經提及過啊嚇，一個英國人裏邊講咧係有喺廣州總共23個會館同埋同鄉會，其中一個咧就係旗人嘅會所，其實就喺呢度啦。咧建國之後啊。竟然咧呢個會館啊，仲係做煤礦嘅倉庫添，咁呢段歷史就不得而知啦嚇。但係呢度可以擺得到煤礦倉庫，我估啊會唔會當時因為呢邊好多貨運啊、船啊，即係水路運輸啊，咁啊喺度做個倉庫咁樣，亦都不足為奇嘅。鎮海樓咧，鎮海樓真係望到海㗎，冇錯。你會睇廣州嗰啲有。嘅地圖啊，原來嗰時中山同珠海都唔喺度嘅。係啊，係冇中山同珠海，係汪洋大海上邊一個島。一個島嚟啊！後期先至一路慢慢演變，充斥咗出嚟。南沙係不存在啊！冇南沙呢個。冇南沙嘅。後期一路衝擊平原，跟住廣州又越擴越大，咁啊先至形成咗南沙。咁咧，但係清朝嘅時候就肯定係有呢個地方㗎啦。呢度已經係海嚟㗎啦。唔係清朝嘅時候一定有呢個地方嘅，因為滿清嗰啲兵喺呢度上岸㗎嘛。你知唔知南海點解叫海？因為以前嗰度係海嚟嘅。係啊，南海啊，對出嚟就係羅海㗎啦。咪使乜南海番禺係一早有嘅。嗱呢度啊，航運大廈係咪好多航運嗰啲公司喺呢度啊？哇！全天寶1400蚊都唔平喎嚇！係啊，仲要冇位啊！見到咁冷清喎，其實越秀區咧，呢度都算越秀區啊。寫字樓呢邊係會比較多㗎。咁啊，航運大廈航運通常就係嗰啲做航運嗰啲咯，即係集裝箱啊、租船啊嗰啲公司嘅。呢度啲樹木亦都係非常之多，同埋咧喺呢邊開車咧冇翻到去西關嗰啲咁惡搞嘅，佢啲路咧會比較直同埋闊㗎，即係講明乜嘢咧？講明佢係比較遲開發嘅。通常西關嗰啲都係沿住條河涌建㗎嘛，咪彎㗎啦。點解會咁窄咧？因為佢啲民宅係起到好密㗎嘛，咁啊條路夾硬開出嚟嘅。但係嗱呢度你哋見到啊，其實你可以理解得到咧，佢就好遲開發㗎。嗰啲屋啊，可能都原先唔係有嘅，後尾先起出嚟嘅。咁啊，西關嗰啲就唔同啦，即係都係清朝先起好嘅，就已經係住到咁多人嘅嗰個住宅區嚟嘅。嗱，見到就北京路啦。啲東山少爺。
哦，有錢佬啊，喺郊外哦，搞一個住宅，哦，別墅區，別墅區即係等於佢哋嘅。咁啊呢度又見到啊，呢個叫八旗二馬路小學就喺呢度嘅啦。咁係咪俾八旗子弟讀嘅咧？咁梗唔係啦，住得喺呢度。以前其實呢度唔係小學嚟，呢個幼兒園嚟嘅。咁但係再之前就唔知啦嚇。如果你哋翻到嚟呢邊住酒店，你話平平地嘅先係嗰個200零蚊，因為唔係嗱，前面有全季，全季又冇得輸㗎啦。我住咁多全季，幾乎都冇乜邊隻係撞板嘅。即係你話有得彈下都仲有一個半個，但係你話整體唔掂咧，幾乎冇啊全季。咁啊啲通常全季都係呢個數字㗎啦。咁你再好少少要住升級嘅，咁去翻前面華夏咯。華夏就最好嘅優勢就係更近地鐵站，因為一落嚟就係㗎啦。哦，呢度又一間火燒私廚嘅，咁多火燒嘅咩？即係又係嗰間啊？係啊，嗰個腸粉好食。哦，係啊，懷舊粵菜啊嘛，係啊。冇錯，就係呢度。不過當時我哋嚟嘅時候咧係疫情啊，咁啊價錢就便宜啦。仲有啊，點解要喺呢度住酒店咧？因為喺天字碼頭咧係有珠江夜遊嘅，咁你可以考慮埋呢一點落去咯。咁同埋最後上邊咧永利飯店，咁你可以將整個行程擺埋一齊啦。永利飯店食飯，食飽先至落嚟珠江夜遊。去坐船買飛咁就得㗎啦，好方便嘅啫。咁啊大時大節咧就買唔到飛嘅，你要預早買。但係如果譬如好似今日咁咧，我相信而家過去你其實都仲買得到今晚嘅飛嘅。咁真係買唔到，咪聽晚啦。你唔會即係翻嚟淨係住一晚㗎嘛，係咪？而家就決定行文德路過去啊。咁啊係啊，行翻呢度過去咧都去得到文德路，即係龍港所地鐵站啊。我哋喺呢度行翻過去。咁啊呢邊咧騎樓多啊。所以咧，其實又唔會咁惡搞嘅。對面好多騎樓㗎，係咪？個落雨咪唔使驚咯。同埋好多粵菜咯。通常咧，你可以理解成咁嘅。老城區咧有騎樓就有粵菜，通常啲粵菜都係咁樣出現嘅。係啊，啲雨又大咗，哎呀，今日真係好時候啊！不過呢度樹木多，都還好啲啦。同埋咧呢度咧啲排水咧都已經算搞得好㗎啦。先頭我哋食飯咧，不停喺度睇嗰啲新聞啊，講下邊度又今朝啊，講今朝啊，又係落大雨咁樣樣。呢度咧一來啊，而家啲雨冇咁大啦，排得晒，同埋咧都啲水積水都唔算多。因為佢啲下邊咧全部已經係排水渠嚟㗎啦，全部做好晒㗎，好似早幾年搞過㗎呢度係。呢個係一個咖啡店嚟㗎。咧亦都越嚟越近珠江市場啊，斜對面嗰度就係嚟㗎啦。咁啊，珠江路啊嗰啲都喺呢度附近嘅。我哋都好耐未嚟過呢個市場嘅，好耐啊！翻嚟接近北京路呢度。喂，以前呢度唔係煲仔飯嘅咩？呢個以前係好出名嗰間煲仔飯。超記啊嘛，冇記錯㗎。係啊。點解變咗咁嘅？超記冇理由冇錢賺㗎。唔知點解啊！呢啲行啊浸啊，不過你即係呢度冇浸啊，但係浸起身啊呢啲啊好惡搞㗎。呢度佢條馬路同一樣啊嘛。哦。荔灣嗰啲犀利啊，浸得。荔灣嗰度中山七嗰啲咧高曬㗎嘛。係啊。啊，底下嗰啲要行落去㗎嘛。呢啲唔浸。江福路嗰度嗰啲哇。呢度咧嚟啊嗰個巷啊，唔係話落差好大啊，所以就唔會浸咯。未改造啊嘛，係啊，條路都係咁樣。係啊，你中山路一路冧高咁樣，咁你嗰啲舊屋嘅咪咩咯？你又冇拆到咪死得啦。真陰公，北京路啊！咁啊連場大雨，睇嚟好多人嘅
浪漫約會都只能係泡湯啊嚇，咁啊食嗰餐飯咁啊翻去啦嚇。哇！呢度搞咩啊？呢度係咪動漫嗰啲活動啊？二次元？哦，仲可以叫外賣送奶茶添。哦，喺呢度排隊啊！呢度啊應該係影相啩，又係嗰啲明星啦。